我哋企喺度，我哋放鬆自己身體，我哋感覺下，我哋兩隻腳承受身體嘅重量係咪一樣㗎？感覺下會唔會我哋有一隻腳承受嘅重量多啲，一隻腳少啲？感覺下我哋嘅腳板底兩邊踩落地下，會唔會有一邊腳板底好似踩落地下多啲，接觸地面多啲，一邊少啲？定還是兩隻腳好平均、好平衡㗎？我哋啲腳趾係對住前面正前方啊，定係對住外側？兩隻腳係咪平衡㗎？會唔會有一隻腳趾指向外側，一隻腳又指向正前方？然後我哋感覺下我哋對腳，我哋嘅小腿，我哋嘅大髀，佢哋嘅長度係咪一樣㗎？去到盤骨，我哋會唔會因為我哋一隻腳長啲，一隻腳短啲，令到我哋嘅盤骨都係高低㗎？我哋嘅盤骨會唔會一邊係靠前啲，一邊靠後啲？我哋試下眯埋眼去感受，我哋好似幫自己身體畫一個內在嘅地圖。然後我哋感覺我哋盤骨，如果佢係有高低，係咪同時嗰隻腳都係重啲或者輕啲呢？跟住我哋沿住盤骨中間係我哋條腰，我哋沿住條腰上到我哋嘅膊頭，我哋左右膊頭係咪放鬆㗎？我哋嘅膊頭會唔會有高低㗎？我哋感覺下我哋膊頭垂落嚟係我哋嘅手臂，我哋垂落嚟嘅手臂長度係咪一樣㗎？我哋嘅手心係咪對住我哋靠近盤骨、我哋大髀嘅位置，定係我哋手心係向後面㗎？我哋感覺我哋嘅手嘅長度係咪一致嘅？定係還是我哋覺得有一隻手長啲，一隻手短啲，一隻手重啲，或者一隻手輕啲？我哋再慢慢翻上膊頭，我哋感覺到膊頭中間係我哋條頸，我哋試下感覺下我哋條頸嘅形狀，我哋條頸有幾粗啊？我哋條頸上面頂住我哋嘅頭，我哋感覺下我哋嘅下巴同條頸係咪喺一條直線上邊面向前方？定還是我哋個頸同個面一個喺左邊或者一個喺右邊？我哋感覺我哋下巴同埋我哋嘅胸骨嘅位置，佢嘅距離，我哋嘅下巴係微微昂起啊，定係耷低㗎？我哋感覺我哋耳仔同鎖骨，我哋右邊耳仔同右邊鎖骨嘅距離，左邊耳仔同左邊鎖骨嘅距離係咪一致㗎？定係覺得我哋有一邊耳仔靠近鎖骨多啲，好似一邊嘅頸短啲，一邊長啲？會唔會因為我哋一邊短啲，一邊長啲，我哋嘅頭會唔會稍微側向咗一邊呢？我哋感覺下，我哋記住呢個我哋企喺度嘅呢個地圖，然後我哋慢慢瞓低，我哋瞓平喺床墊上面。我哋頭先企起身畫咗一個地圖，我哋而家瞓低，我哋俾自己身體由直立變成瞓低先。我哋頭先將我哋嘅重量依靠喺雙腳，而家我哋重量會依靠咗喺我哋嘅背脊。我哋拎開個枕頭，我哋係唔瞓枕頭嘅，個枕頭唔係俾你哋瞓。我哋感覺下。我哋而家改變咗個地心吸力，由我哋背脊接觸住個地板。我哋再一次畫瞓喺度嘅地圖。我哋感覺我哋嘅腳踭，我哋兩隻腳踭係腳踭嘅外側接觸住個地下，定係腳踭嘅正中啊？我哋嘅腳趾係指住天花板啦，定係向外？兩隻腳係咪一致㗎？會唔會有一隻腳指向天花板多啲，另一隻腳係指向外側或者內側？係咪對稱啊？我哋腳踭承受嘅重量係咪一樣㗎？
同我哋頭先企喺度覺得重啲嗰隻腳，到瞓低嘅時候係咪都係重啲呢？定還是而家瞓低個重量唔同咗？沿住腳踭去到我哋小腿，我哋小腿係接觸住個床墊，我哋感覺小腿，我哋個小腿肚係外側接觸個地面多啲啊，定係個小腿個肚正中多啲啊？兩隻腳係咪一致嘅？會唔會有一隻腳接觸多啲，一隻腳接觸少啲？沿住個小腿去到我哋膝頭下方，佢嗰度同個床墊有個距離，我哋感覺我哋膝頭下面同床墊之間嗰個空間嗰個距離，左右膝頭哥下面嘅距離係咪一樣㗎？我哋距離個床墊係好遠啊，定係好近㗎？兩邊係咪一樣㗎？沿住我哋嘅膝頭哥再向大髀滑上去，我哋兩邊大髀都係接觸唔到床墊，去到邊度我哋先再接觸返床墊啊？去到靠近我哋嘅臀部，我哋再一次接觸住個床墊，我哋感覺下我哋左邊臀部同右邊臀部嘅重量係咪一致嘅？會唔會覺得我哋有一邊臀部接觸個床墊多啲，一邊少啲？我哋盤骨係咪旋咗去一邊？沿住個盤骨去到我哋條腰又遠離個床墊啦。我哋感覺下我哋條腰距離個床墊嘅空間嗰個窿係有幾大㗎？我哋會唔會左邊嘅腰靠近地板多啲，右邊嘅腰就離開多啲？左右係咪平衡㗎？跟住我哋離開咗床墊，我哋去到我哋嘅肩胛骨，再接觸返個床墊，我哋感覺下我哋膊頭邊邊接觸個床墊多啲啊？感覺我哋兩條手臂，我哋嘅手心係對住掌心係對住床墊啦，定係向住我哋自己嘅大髀，定係向住天空㗎？你感覺我哋兩隻手嘅重量，然後我哋再感覺下我哋嘅頸，佢又係離開咗個床墊，嗰個距離有幾大啊？我哋嘅後尾枕再接觸返個床墊，我哋嘅後尾枕正中接觸住個床墊啦，定係靠近頭頂或者靠近頸嘅地方接觸住啊？我哋咪個頭嘅正中接觸晒個床墊，定係靠近我哋嘅頭右邊或者左邊呢？我哋試下擰下個頭，擰去左，擰去右。我哋感覺下，我哋擰去左，擰去右，我哋頭後面嗰條軌跡，佢係咪一條直線嚟㗎？我哋滾動我哋嘅頭，去左邊，去右邊。我哋有冇發覺，我哋可能有一邊慢慢彎向個膊頭，唔係一條直線㗎。然後我哋彎曲我哋膝頭哥，俾雙腳立喺個床墊上面。我想你哋將個手放喺你嘅肋骨底。如果你放喺肋骨底，你覺得個膊頭好難受嘅，你放喺面都得，就你嚇。我想你試下吸氣，你吸氣嘅時候，你背脊有冇壓落地下？如果你係放喺肋骨上面，你感覺下，我吸氣嘅時候，我個肋骨有冇張開啊？我哋放下下面，放喺上邊，放喺胸上邊，我哋感覺下我哋嘅肋骨。我哋嘅肋骨上半部靠近頸嘅地方有脹起啊，定還是靠近個胃嘅地方？定還是我哋嘅肋骨同我哋呼吸無關？
我哋吸氣呼氣佢都冇喐噶。有啲人覺得佢吸氣呼氣都淨係得個肚腩喐。我哋試下，我哋嘅肋骨，我哋嘅手放喺唔同嘅位置。如果放咗喺背脊嘅人，感覺完，我哋試下放喺我哋嘅胸口，感覺下我哋吸氣嘅時候，我哋嘅肋骨有冇擴張？我哋感受下，我哋肋骨除咗正面同埋背面，我哋側邊都有嘅喎。我哋感覺下，我哋嘅側邊吸氣嘅時候冇打開，會唔會吸氣嘅時候個肋骨靠向手臂、靠向胳肋底多啲？定還是我哋嘅肋骨硬刮刮，同呼吸一啲都冇關嘅？我想你而家試下，我吸氣嘅時候肚脹，然後呼氣個肚縮，吸氣肚脹，然後吸氣肚縮，然後下一次我想你吸氣係個胸口脹，然後胸口縮，試下你做唔做到？個肚唔喐，淨係吸氣胸口脹，你隻手可以放喺個胸或者肋骨上面，感覺下吸氣嘅時候佢會唔會頂開個肋骨？你發覺如果你想胸口脹嘅時候，你個肚有少少要收落個地板，俾個胸脹起咁，好似搖搖板咁。如果你個胸要脹，你個肚就有少少要壓落地板，你個胸先脹到。肚脹就好容易，因為肚佢冇啲肋骨，你一吸落個肚就脹咗，好似氣球咁。但係你發覺，如果你要將個空氣吸落個胸度，胸脹先咧，你發覺你有少少要將個肚壓落地下，然後個胸先至脹得起。我哋記住呢個胸吸一下，肚吸一下，好似搖搖板咁。我哋亦都可以試下，我哋吸空氣吸入個胸，然後再吸到落個肚，先脹胸再脹肚，睇下你哋做唔做到？一啖氣吸脹胸先，然後再脹肚。我哋試下，好，我哋發覺我哋嘅肋骨好似有啲緊。我哋而家試下咧，將我哋右邊嘅腳翹過去我哋左邊嘅大髀，係啦，你好似翹腳咁。如果冇辦法好似翹腳咁，淨係腳硬晾喺上邊都得。如果可以翹到，係啦，翹住腳，係啦，右腳翹落左腳，係啦。如果翹唔到就咁腳硬翹住都得，係。然後我哋兩邊膝頭哥一齊向右邊嘅地板進發。我哋唔使完全壓到地板，我哋向右邊進發，係啦，向地板方，然後翻中間。我想你感覺下，你個膝頭哥落地板嘅時候，你係呼氣定吸氣，定係閉氣？你感覺下，你有冇呼吸㗎？兩個身，係啦。我哋慢慢落，慢慢上，唔好跌落去，係啦。我哋控制住嘅，我哋慢慢落，直到我哋感覺到拉伸就翻嚟中間。而感覺你係呼氣定吸氣？如果你係吸氣落嘅，下次試下呼氣；如果你係呼氣落嘅，下次試下吸氣。我想你試下，俾個身體試下。如果你係閉氣嘅，我想你下次落去嘅時候係呼氣。你留意下，你專心做動作嘅時候，有好多人都係閉氣㗎，一做動作谷住。然後我想你感覺下，當你兩個膝頭哥滑向右邊嘅時候，你重心嘅轉移，你左側嘅身體係會拉長，右側嘅身體係會縮短，重心會壓落你右邊嘅身體，右邊嘅盤骨。你嘅左邊嘅盤骨會微微離開咗個地板。我哋感覺下，因為你左邊盤骨離開咗個地板，你左側嘅身體會擴展咗、拉長咗。好，然後下一次，我想你停留喺右邊，落到右邊嘅時候唔升翻上嚟，定喺嗰度。旁邊你有個枕頭，我想你可以用個枕頭幫你定喺右邊嗰度，你唔好夾硬吊住自己。係啦，你哋用嗰個枕頭幫自己喺右邊，係啦，定喺右邊嗰度。
當你定喺右邊嘅時候，係啦，晾住，冇 over， 係啦，好好。我哋感覺到唔好有拉伸，有冇同學覺得太過拉伸嘅？我哋助教會過嚟遞多個 cushion 俾你。你啱啱有拉住，唔好痛，唔好過分拉伸，保留喺右邊。你發覺你左側身體而家係完全伸展緊。跟住我想你而家吸氣去肚腩，喺呢度吸氣去肚腩，肚張，然後呼氣，然後吸氣去胸口，然後呼氣。我哋來回做5次啊，5次肚腩來回，肚腩胸口，肚腩胸口，做5 set。我哋感覺下，我哋吸氣，我哋覺得吸落個肚容易啲定吸去個胸口容易啲啊？當我哋做完5 set 嘅同學，可以慢慢伸直個腳，伸直返個手。我哋伸直腳，我哋再一次感覺而家身體嘅地圖。我哋而家可能會覺得自己有一側嘅身體長啲，貼住地板多啲，一邊離開。我哋伸返嚟，我哋感覺下，我哋瞓低嘅呢個地圖同開始嘅時候有咩唔同？我哋感覺個手放喺身嘅兩邊，係啦。我哋感覺個手嘅重量，係啦。我哋可能做完之後，你個手心面向嘅位置都唔同，因為你肩胛骨可能打開咗。我哋感覺下，我哋嘅身體而家兩側接觸住嘅地板同開始嘅時候有咩唔同？我哋試下吸氣，吸氣去肚腩，然後吸氣去個肺度，吸氣去個肋骨，感覺下而家係咪有一邊嘅肋骨好似鬆啲，好似吸嘅空氣多啲？試下摸住個肋骨，感覺佢同開始嘅時候係咪有一邊嘅肋骨好似柔軟咗，比初開始嘅時候好似吸入空氣容易咗？如果啲同學第時再做呢個運動，女仔試下唔好帶胸圍，因為我哋女仔係成日都有個胸圍勒住咗我哋嗰幾節嘅肋骨，所以令到我哋好習慣嗰度係收縮住。但我哋而家拉鬆咗，你都會覺得我哋吸入嘅空氣去個肺度好似容易咗，好似唔使好似開始嘅時候喺度扼住個肚嚟擴張我哋嘅肺。好，我哋彎曲膝頭哥，踩住個地板，我哋做埋另一邊。我哋將右邊嘅腳踏去左邊嘅膝頭哥，同頭先相反啦。係啦，右腳踏去左邊。頭先係左腳踏去右。而家左腳踏去右腳。左腳踏去右腳。左腳踏去右腳係頭先。頭先係右腳。係，而家左腳踏去右腳，係。我哋左腳再踏去右腳，我哋又試下就咁左邊嘅膝頭哥滑向左邊，係啦，兩個膝頭哥一齊向左邊。我哋感覺下同頭先右邊有咩唔同？呢邊係容易啲啊。總之同頭先相反，好似頭先有啲同學係唔同。總之你同頭先相反就啱啦，係啦。我哋去咗側邊，翻中間。我哋來回做幾次先。我哋又試下，我哋落去嘅時候係吸氣定係呼氣？做慢少少。我唔係要你拉筋，唔係要你貼落地下幾多，
而係你感覺你係吸氣定係呼氣，你感覺到你身體重心嘅轉移喺邊度開始，你嘅盤骨離開。做慢少少。我哋慢慢，如果你係吸氣落，下次試下呼氣。我哋好似垂落去，慢慢。係啦，你感覺到你彎去左邊，你左側嘅身體縮短，右側身體會拉長。好，當我哋試咗幾次呼吸之後，我哋停喺左邊，你又用個 cushion 幫忙。係啦，我哋將個身體停喺左邊，然後保持住右側嘅身體係拉長嘅。係啦。然後我哋將個手放喺個肋骨上邊，我哋吸氣去肚腩先，吸氣肚脹，然後我哋吸去胸口，呼氣。我哋感覺下，我哋覺得吸去胸口容易啲啊，定係吸去個肚容易啲？我哋又係一下肚，一下胸口，我哋來回做5 set，感覺下個身體。我哋而家拉伸住我哋右側嘅身體，我哋俾個身體充分咁吸入空氣，想像好似我哋右邊嘅肋骨俾個氣球撐開，頂開，呼氣。我哋做咗5 set 之後，我哋慢慢伸直個腳，伸直個手。我哋感覺下而家我哋倚靠喺床墊嘅位置。我哋感覺下，同一開始嘅時候，我哋倚靠喺床墊，我哋腳踭嘅位置，我哋小腿，我哋大髀，我哋係咪更加願意將身體嘅重量交落去個地下，貼住個地下多咗？我哋感覺下，然後我哋再一次彎曲我哋嘅膝頭哥，我哋將我哋右邊嘅手搭去左邊嘅膊頭，左邊嘅手搭去右邊嘅膊頭。你用你順手，你可能覺得某一隻手搭喺上邊容易啲，某一隻手好似攬住自己咁，係啦，好似攬住自己咁。你睇下，你好似攬住自己，你係中意右手喺上面定左手喺邊？用你中意嘅方法搭住，係啦。你右手會搭喺左邊膊頭，左手搭喺右邊，攬住自己咁，擁抱住自己。你擁抱住自己之後，我想你將你個膊頭同個面望去你嘅右邊，係啦。你會將你嘅左邊膊頭離開，一齊望去右邊，係啦。一齊好似抱住自己望去右邊，盤骨繼續保持喺地下，個盤骨唔好離地。膊頭係，然後返中間。然後望去左邊，
你望去左邊嘅時候，你隻左手好似幫你嘅右邊膊頭掹離開個地下咁。呢個係呢個膊頭係啦，擁抱住自己，望去，但係個屁股接觸住個地板，淨係上半身抱住自己，望去左，望去右。你感覺，當你咁樣擰去左、擰去右嘅時候，你條腰去拉伸到去邊啊？你盤骨感唔感覺到呢個拉伸感覺？你係頭擰先啦，定係個膊頭同個頭一齊擰？你係頭擰過去先啦。你隻眼有冇跟住啊？我想你由個胸口出發，由膊頭出發，唔好由個頭出發。個頭係跟住個膊頭去，係啦。試下將個動力係由膊頭先。我左邊膊頭離開，右邊膊頭壓落地下，咁我就會面向右邊。然後右邊膊頭離地，左邊壓落地下，我就會面向左邊。好。然後我哋翻返中間，保持呢個動作。我想你而家頭同埋盤骨都保持喺地下。淨係個膊頭離開，左邊膊頭升起，左邊膊頭升起靠向右邊，係，然後慢慢返中間，然後右邊膊頭升起，左邊膊頭壓落去，個頭唔好喐，係啦，試下。你如果覺得好難，你用個手幫忙抖一抖起個膊頭。有啲人，我哋好少將個胸骨同個頭頸一齊分開。有啲人做唔到，你純粹就諗，當我要望去右邊嘅膊頭嘅時候，我要望去右邊，我就用隻右手抬起左邊個膊頭。你純粹係諗住抬起左邊個膊頭，抬起右邊個膊頭。因為我哋好唔習慣做一個胸骨嘅旋轉嘅動作，所以你要試下。你而家抱住自己身體，抱住個膊頭，係啦，升起左邊嘅。你做呢個動作時候有冇呼吸㗎？又睇下，如果你係吸氣轉嘅時候，你下次試下呼氣。好，然後我想你用你唔慣性嘅手，如果你而家係左手喺上面，你就將隻右手攬過去，調轉個手嘅交疊方法，都係擁抱住自己，但係純粹係唔係你慣常嗰個攬住嘅方法。然後再做，我哋先連埋頭一齊轉先，連埋頭肩頸一齊望去左，望去右。我哋都係個動力喺膊頭。個頭係跟住嘅啫，我哋要愛護住。你試下呢個唔慣性嘅手擁抱住自己膊頭，係容易啲啊，定係難啲啊？定係冇分別？感覺下，感覺下你喺腰嘅轉動，喺個旋轉入邊，去到盤骨感唔感受到呢個上半身嘅轉動？我哋再做多一下之後，我哋將個頭定喺度。淨係喐個胸椎，我哋翻咗嚟之後，定個頭喺度，我哋又係右邊手掹喺左邊膊頭，俾個胸口面向右邊，然後翻中間，保持呼吸。好，然後我哋慢慢伸直個手，伸直個腳。我哋再一次感覺而家依靠喺床墊嘅位置，同開始嘅時候有冇唔同？我哋又試下擰下個頭，去左邊，去右邊。
感覺下嗰個後尾枕嗰條軌跡同開始嘅時候有冇少少唔同？然後我哋感覺下，我哋而家吸氣去個肺度，然後呼氣。我哋感唔感覺到我哋肋骨嘅側邊？好似而家比較容易啲去感受肋骨嘅側邊。我哋初嘅時候，好多時淨係感覺到前面嘅肋骨。我哋睇下而家呼吸係咪容易啲感覺到我哋側邊嘅肋骨都會擴張收縮。每一次吸氣嘅時候，佢會靠緊我哋手臂多少少。然後呼氣嘅時候，佢會翻返我哋身體。我哋比較容易感受到我哋嘅肋骨，包括埋背脊。我哋以前呼吸成日都係淨係感覺到前面。我哋好似而家第一次感覺到，我哋嘅肋骨可以打開，我哋嘅肺好似個容量多咗。雖然大家好攰，但我哋仲有一個動作。我哋而家將個手指向天花板，好似僵屍咁，係啦。然後我哋雙手合埋，係啦，好似一個三角形咁。你而家感覺到，係啦，雙手合埋。然後我想你個手伸直咁樣指去右邊，連埋個頭先，連埋個頭一齊去右邊，係啦，望住指尖，唔使貼落地下㗎，啱啱好拉伸住就夠啦。然後翻中間，然後去左邊，翻中間，然後再做下去右邊。然後去左邊，好，大家可能都估到，而家我哋彎曲雙腳，然後將我哋右邊腳踏翹過去左邊大髀，係啦。然後我哋俾兩個膝頭一齊向右邊出發，停喺右邊。然後我哋俾個手同個頭望向左邊，係，好，停喺呢度，然後係有啲辛苦。我想大家而家吸氣去個肚，呼氣，然後吸氣去個肺，做3個呼吸，3組嘅呼吸，肚、胸、肚、胸，係啦。好，然後翻中間，腳都翻中間啦，係啦。然後我哋個頭手一齊去右邊，腳都一齊去右邊，係啦。好，一齊去右邊，係啦。然後我哋都喺呢度做一個空嘅呼吸。有啲人可能已經打側咗 ，OK 啊。你可能已經碌咗去另一邊，係啦。吸氣，呼氣。我哋都做3聲，吸去胸，然後去肚，胸肚。我哋俾個身體知道，我哋除咗橫膈膜伸縮以外，我哋嘅肋骨都係可以擴張。我哋只要放鬆我哋嘅胸口，拉伸住。好，然後我哋俾個手翻中間，然後我哋將個腳改成左腳踏去右腳。同樣，我哋個腳去左邊，個手去右邊。我哋呢個係雙重扭轉，呢個係一個更加少，我哋平時好少做雙重扭轉我哋嘅肋骨。然後我哋喺呢度吸氣去個胸口，呼氣，然後吸氣去個肚，呼氣。我哋感覺到我哋嘅肋骨而家拉鬆，然後吸氣，
個氣球頂開，俾我哋嘅肋骨更加放鬆。好，然後做完之後，我哋個手腳都返中間，然後佢哋一齊向左邊，係啦，個身可能你都會彎曲咗去左邊，係啦，個頭哥掂住。我哋喺呢度做呢個呼吸，吸氣去肚，吸氣去個胸，吸氣去個肚。我哋其實好少伸展個肋骨，尤其是側邊嘅肋骨，我哋好少注意到佢。但係你發覺而家，其實你將注意力一放落去身體邊一個部位，其實你嘅神經線就會集中喺嗰度，你就可以控制佢。我哋而家學識到，即使呢個地方我哋平時感受唔到，我哋將呼吸帶過去，嗰個神經元就會啟動。然後我哋慢慢返中間，我哋伸直個腳，伸直個手，真係可以休息放鬆。我哋感覺下，我哋而家瞓喺床墊度，同一開始嘅時候，我哋嘅腳踭，兩邊腳踭依靠嘅位置，我哋小腿依靠嘅位置。我哋膝頭哥距離個床墊嗰個空位，距離係咪少咗？我哋大髀係咪更加靠近住個床墊？我哋嘅 pat pat 個重量係咪完全可以依靠喺床墊度？我哋條腰同個床墊嘅距離係咪少咗？然後我哋感覺我哋嘅肋骨，我哋嘅背脊，我哋感覺下，而家我哋吸氣嘅時候，我哋都可以感覺到我哋側邊嘅肋骨嘅舒張，我哋感覺到我哋吸氣嘅時候，背脊好似有頂向個地板，一呼一吸，你感覺到你嘅肋骨。而家同開始嘅時候，我哋唔係幾感覺到個肋骨，而家我哋好清晰可以感覺到空氣進入嘅時候，我哋嘅肋骨會張開，然後感覺到我哋嘅肩胛骨更加放鬆喺地板，我哋嘅手臂，我哋條頸，我哋個頭，我哋將個身體彎向一側，我哋身體側向一邊，然後慢慢坐起身，企起身。企起身。企起身。我哋頭先企起身嘅時候，自己有一張內在身體嘅地圖。而家我哋再感覺下，而家內在呢個地圖同開始嘅時候有冇唔同？我哋感覺我哋身體嘅重量喺雙腳，感覺我哋條腰，感覺我哋膊頭，感覺我哋呼吸。我哋要抬起腳，感覺下自己腳嘅重量，感覺我哋條腰，感覺我哋身體嘅重量。我哋感覺到少少嘅旋轉之後，我哋嘅脊椎、我哋嘅肋骨好似放鬆咗、拉長咗，覺得自己企起上嚟好似好容易就企直。唔會好似之前弓起咗個身，而家好放鬆可以企直。然後我哋慢慢瞓翻低，我哋俾自己身體休息下。我哋會做10分鐘嘅聲音治療，我哋會俾個神經充分咁放鬆。我哋揾一個，而家如果想瞓枕頭嘅人可以瞓枕頭啊。我哋揾一個舒適嘅位置。
我哋感覺下，而家我哋好輕鬆，個肺就可以充滿空氣。我哋唔使成日弓起自己條腰嚟令自己企直。我哋可以將自己身體嘅重量完全交俾個地下。
我哋慢慢將個覺知帶返去身體嗰度，喐下我哋啲手指，喐下腳趾。我哋俾佢自己身體，我哋嘅神經，今日學習到一啲新嘅做運動嘅方法，我哋呼吸嘅方法，我哋神經佢學識咗之後，佢就記得㗎啦。下次你再做呼吸嘅時候，佢自然會選擇一個輕鬆啲、容易啲嘅呼吸方法。你重新連接返你同肋骨之間嘅神經橋梁，身體唔會忘記。以後你哋呼吸嘅時候，就會知道個肋骨係要張開，俾自己胸腔，俾自己嘅肋骨增加返嗰個彈性同柔軟度。